但係城市論壇一個 push 嚟㗎嘛。即係見到阿伯就雕你個政府咁樣，但其實冇未必有路嚟到。我哋只掃取呢個 picture。OK，嗯，即係你個我唔識唔識跟你講，我想 recording 啫，用埋個 Zoom。你嗰場比賽不設勝負係咪啊？係啦，友誼賽咪不設勝負，都似嘅。可以不設勝負啦，唔一定。我覺得我哋可以承認友誼賽可以係辯論比賽，有勝負都可以係，我都覺得呢件事可以係。但係如果因為啲嘅勝負嚟講，就有啲點解我唔係好明點解要判勝負喎？即係喺我哋嗰個宏願，即係我哋嗰個覺得辯論比賽獨特嘅位，或者你話判勝負但我覺得冇問題。形式上增加樂趣，但係唔應該係個，或者喺我哋世界唔係咁重要。我答你就係個勝負咪就係學你話齋，包含咗唔同嘅演講能力啊，你嘅咩反應咁樣都好。咁但係唔代表你要求呢件事啊嘛。就係例如你咪運動比賽，係啊，係你講。我哋嘅 ultimate point 我哋注重運動，可能唔係為咗追求運動家精神，但係都會有勝。但唔代表我哋心入邊 hierarchy 或者我哋態度最高嗰個係勝。佢存在唔等於我最高嘅追求就係佢。但係翻返嚟頭先嗰個 point two 先，關於咩啊？嗰個所以唔係，我覺得全部人嚟解決咗嘅，即係如果用你嘅説法，即係撈埋㗎。你係咪普通話夠？我就係純粹唔會討論呢個辯論本質，純粹成個社會需要個辯論比賽嘅理性討論都得嘅。所以社會需要呢樣嘢，所以應該係係啦，係啦。其實你阿馬仔你都係同意緊需要辯論，而辯論比賽係辯論嘅唯一體驗。但係我 skip 咗我哋 skip 咗啦嘛，係啦，係啦，係啦。啊，可唔可以講多次？你 skip 咗邊 part？就係因為社會需要理性去追求真理，或者理性去討論嘅空間。嗯。而喺咁多平台入邊咧，一辯論比賽一個可以幫你 assume 一個立場，可以喺人哋個設身處地嘅思考，亦都每人身攻擊有理性討論空間，呢個唯一嘅方法。所以社會需要呢樣嘢，所以辯論比賽就理應公平、公正，同埋應該要追求真理，因為社會需要呢啲嘅聲音。社會需要，所以佢本應是這樣。即係直接擺 point two 啊！呢嚿嘢有冇睇啊？辯論比賽需要一個辯論比賽，好有啲怪怪地，我係覺得比賽需要辯論比賽嘅聲音。呢啲 phrase 咁奇怪嘅。咁所以辯論比賽同辯論，我哋將佢即係分離嘅原因係唔係而家唔重要啊，分唔分離？唔重要。即係點解嘅？唔會係唔係個比賽主，即係唔會係我哋嘅主軸啊！係呢事。哦，係佢會對面嘅主軸咯。係呢個後場再傾啦。答咗佢先先。如果我用例如前排唔知香港另一收到個 note，好似係話你哋中學大嗰個唔知咩 Preface AI 嗰個。呢個我覺得好錯。哦，呢個你識。我哋有啲人，sorry，即係我啲師兄我佢哋答到。即係 face 啦，係嘛？因為打 P.P. 對打晒。係啊係，即係代表其實辯論比賽真係可以走出公眾嘅聲音，係真實嘅平台咯。OK OK 好。係即係我諗緊辯論比賽好似就咁講有啲，我哋講到咁唯一，好似有啲好係咪啊？冇問題㗎。冇問題。冇咗。用多啲反例咯，即係一嘅，但係佢係最真，即係最即係信。起碼一定係最理性同埋最純粹嘅。係咯。你城市論壇或者你立法會嘅議會一定會夾雜咗一啲個人嘅，因為佢係 represent 某種嘅聲音㗎嘛。佢唔我 search 下可以，先。佢唔可以即政府出嚟屌我自己個政黨㗎嘛。你係工黨，你唔突然間啲工人。嗯。其實我覺得。喂，其實揾話有啲聯中呢幾廿年前嗰啲宗旨應該 OK，揾啲識數比辯論比賽嗰啲咯。唔係因為同你上我可能聽你咁樣鳩，即係咁樣自己噏嗰啲，即係但係咁係，但係都唔一定㗎，因為你當立法會咁，你有個係支持工人嘅組織，咁呢一定係有啲唔反對嘅，即係支持另一邊嘅組織嘅時候，佢咪會因應對手嘅立場或者點點點而即係去針對佢哋嘅嘢咯，咁然之後佢又針對翻佢哋嘅嘢咯，所以唔會有一種，亦唔會有一個群體不被人針對咯。唔需要咁迷信呢件事。總之個現實就係社會好需要辯論，而辯論比賽，我唔好話佢係唯一啦。
咁但係佢的確係一個好有效嘅，即係佢仲要對比起一啲其他夾雜住個人立場、個人情感嘅一啲媒介更加有效。我覺得咁就算，即係唔需要追得太深啊喺嗰啲位。你要追得深，反而係後場結辯自己喺度鬥。因為我都同意，好難去 justify 呢件即係事。exclude 埋即係我覺得冇乜必要，但係你做得反對辯論係一個好重要嘅。屌，同埋我唔知講唔講得，即係上場講唔講得就係立法會而家真係辯論有啲問題。好啦，我哋不落反駁。嚇，我覺得可以真係跳出嚟，我覺得啲辯論，我覺得可以質問係可以。而家立法會好似 oral assessment 咁樣樣，要令香港成為優質城市，我哋需要。我始終覺得立法會同辯論比賽嗰個比較，即係兩樣嘢嘅性質好似又真係唔係好一樣。即係辯論比賽個受眾最多都係去到大專學生，但係你喂，你要幫辯論打飛機啊？係咁啊，係咁啊，係立法會，雖然即係我用開個立法，唔係其實最理想可能真係要搞個立法會辯論比賽咁樣嘅。所以我哋個願景，你可以話辯論比賽搞唔夠大咯。O.K. 係啊，願景啊，係我唔呢場一定要講願景咯。正到，唔係，但係我覺得如果真係要做個 picture 係喺現實世界好難做呢件事噶嘛，因為你現實世界辯論你係冇規則去。咁你可以講英國辯論大論壇嘅。哦，國會辯論嗰啲。 sorry，好似唔係講我揾下。係咯，佢哋嗰啲好有歷史，其實香港應該都係抄地嘅，應該都係抄地。好撚掂啊！好，我揾下先。好撚多人睇喎，真係。係哈佛嗰啲都係。我嗰邊係唔會反對呢個事實。我哋啲例子咧，因為原辯嗰啲係揾唔到作假啲嘅，所以我哋而家用。唔係啊，揾到你就俾人檢查。係，我哋會跟人。哇！我哋會得罪好多人咯。好屌，我哋都 show 會坐人聽，所以好尷尬。係好尷尬。可以答。但佢哋會咁得閒咩？佢哋打3至5喎，雖然佢哋有係咯，唔知佢3至5仲喺度得閒聽比賽，咁佢真係好得閒。佢邊係又唔係好正經。其實係都係，但係佢哋打係，我想睇佢邊度打正方先。打個係嗰個係咩？我唔知啊。我就見應該最核心嗰個就係將中大本身個校友會改咗個名，跟住個架構又轉一轉咁樣。但係佢改咗好多嘢嘅佢。但係我覺得係邊部 professor？係啊，好彩，如果我諗翻都有啲少少咩啊都唔知。落實香港中文大學2026年，但係冇嘢。咁呢唔係呢個條例嘅修訂，唔係唔係嘅唔冇係。中大 professor。哦，梳打利大於弊喎。我知啊，但係佢唔知係咁大部分都係辯論㗎。唔係佢哋知，蘇有問嘅，蘇總可能特登問我話可唔可以揾阿陳皮，跟住我咪 forward 咗俾我，唔知點解會 forward 俾你啦。跟住你話 OK，你話冇我都冇曬，我都唔是但啦咁樣，隨便啦咁咪自己揀。佢係你嘅新聞聽眾，係你嘅花生嘅聽眾。冇嘢啦，但係其實佢呢個修改條例，中大都喺度開嗰啲咩論壇俾人講嘅，佢都唔係真係好，唔係好敏感啫呢個。幾好喎！我哋會唔會睇埋下場？你想睇咪睇？唔想做。我又唔會規定你要留喺度。大台死一絕。誒唔睇我扣佢哋縮分咁樣。哇！你個 friend 啊，你個寶啊，點解成日都唔出現？你都唔知。係啊，佢有時選完又唔理人咁樣，跟住嗰次。翻咗深圳真係我去個廁所先。我都有啲想去，但係你去咗先。你唔好諗煩，冇人 care 你，冇人 care 你想乜去啊？點嚟？好似冇字。喂，坐耐啲啦。我佢好痛啊！我頭髮咧。好啊好啊好。但係你哋慘佢瀨屎咪你都問。唔會再轉播。
招唔身，你同佢鬥拍，屌你老母！哎呀，坐低啦。屌你！佢出門口先。之後佢咁咪點樣分別嚟？我煮麵啊嘛，我哋係你哋兩個自己。我煮啊，我煮麵啊。你要唔使收錢係咩？你想打咩啊？我可以抽籤，你想打咩啫？我唔係，我退出呢個抽籤。咁真係你直接一副嘅。仲諗緊我煮麵。諗緊兩點。我都仲係咪好說服到自己嘅？好似有啲鳩噏咯成件事。高屋。唔係真，唔係可能係我對辯論比賽嘅擁護冇咁大啦。你呢條就要。即係辯論殿堂嘅目的就係要揭發真理。可能我因為我真係覺得好，我真係覺得棘喎。可能我習慣打辯論比啫，賽嘅目的就係為咗揭發真理，所以好似炒任何咁嘢樣。任何嘢阻礙真理被揭發嘅話，就唔應該為最主要嘅目標。咁如果咁樣嘅話，最主要嘅目標一定係追求真理。喂，咁你最 justify 俾人聽點解辯論需要追求真理咯？點解辯論需要追求真理？呢個都 justify 嘅。我知道，但係我哋而家好似冇一個咁樣嘅嘢去論證。唔係，所以就要睇嗰啲你揾大啲幾多？辯論比賽嗰啲歷史背景，因為冇歷史背景啲真係夠好難去。即係你就用歷史背景去對點解辯論會出現嗰種歷史原理咁樣。但係你點都係要講啫。我知呢個係一定係我講葉建源啊嘛，但係真係要揾翻佢以前點樣係 assume 嘅。我想錄翻我哋個音咯，即係之後整個 transcript 都方便啲，好方便用呢個 Google 開 One 埋你記得咩？唔記得開喎。Google 呢間某一份 transcript 會出嚟。你好煩啊你！死鬼嗰個係我。啊，我真係大啊屌啊！求真嘅世界點樣 run？遠景求真，求真嘅世界會點樣 run？咁我哋嘅願景就係真係唔係，我想用蘇格拉底嗰個，蘇格拉底嗰個係純粹一個發問，一個語，即係一個方式去進行辯論啫，係咪啊？是因為司法制度民主政治盛行，所以需要發表自己的意見以說服大眾。所以佢嘅目的係要說服大眾。邊個咩人但我覺得AI，sorry。啊屌，個嚟？歌講嘅，深度探索講嘅，係又唔係唔 make sense 嘅。咪有嘅，有啲人係其中一個係目的咯，說服。哲學家蘇格拉底發明出蘇格拉底法人吉法。所以我覺得係唔會公平嘅喎討論，因為對面咪就係可以講呢啲咯。所以你可以同我講話辯論比賽，其實佢可以係為咗說服大眾啦，可以係為咗比較相關人，你呢啲都係照講㗎。我覺得冇話唔公平，即係我哋開呢樣嘢冇話唔公平，純粹係要我哋俾人一種我哋好似好長話論證，或者我哋係咯從前提上已經可能即係如果佢快啊，但係從前提上已經出錯嘅拉咯。嗯。但係我覺得呢件事其實係幾 intuitive 嘅，即係辯論係我哋真係其實嘅話，但係而家佢就要 prove 我自己，即係要 prove 啱啱係兩樣嘅道理。我就覺得呢題係 normative 嗰種嘅題目。你們有紙巾嗎？我記得 Con U 廁所係冇紙巾，好似係。感謝你咯。區分辯論比賽。佢會講好多比賽嘅。我個口罩一樣。謝謝你咯。辯論同辯論比賽應該係分開嘅，即係應該係對戰先。我會同你講，如果辯論係辯論咯，咁點解要判？咁我覺得其實冇乜。咁你覺得辯論係即係純粹討論啊？話我哋今日一起落去辯論咁樣啦。咁你覺得係可唔可以俾一個立場你去做討論啦？你講唔係比賽嘅係啦，唔係比賽嘅前提㗎。純粹論辯論應該冇話唔得嘅，咁係咯，冇話唔得嘅應該。因為其實個辯論係一個好 broad 嘅，應該係最 broad 嗰個，然之後辯論比賽中間嘅其中一個環㗎嘛，係咪？
冇錯。咁如果係咁睇嘅話，你就要揾到佢嘅辯論比賽呢個位嘅排他位喺邊度。咁你就要 under 辯論呢一個 group，即係我哋個立法會辯論，我覺得 OK 嘅。咁我覺得都 make sense。我覺得唔會循環論證嘅原因就係我哋可以話，譬如話立法會辯論，佢嘅目的唔係真係追求真理噶嘛，佢嘅目的可能係為自己嘅政黨去說服其他嘅政黨，可能係一個做啲咩咧？做啲咩咧？喺網上嘅辯論，可能其實佢係想維護自己嘅偶像咯，舉例啦，或者可能純粹係情緒要宣泄，可能要針對一啲人。咁其實好多你講得啱啊，辯論有好多唔同嘅體驗。而其他嘅唔同體驗其實都未必做緊追求真理呢件事。咁所以如果係咁嘅話，辯論比賽就係一個最有系統、最有規矩嘅方式去俾我哋追求真理。你應該提出辯論比賽嘅參與者應該係要佢嘅門檻都佢有佢嘅門檻，所以佢唔係阿豬阿狗求其網上面講嘢就可以加入嘅討論，所以佢係一個即係唔叫智者之巔嘅你辯。可以咁講，但我會偏向用個制度去講嘅，即係辯論比賽嘅本質係一嚟佢雙方我知啊，但係你就要從制度呢一樣嘢去開始。去 illustrate 佢係一個有門檻嘅嘢咯，有門檻。因為如果你唔講出佢係高水平啲嘅，佢係同其他嘢唔同嘅，你就突出唔到佢係攞嚟去 uncover the truth 呢一個功用咯。如果唔係嘅話，就會淪為即係我覺得係一樣咯。幾種嘅體現到佢嘅高層次，一種就係無論係人嘅水平，跟住佢先天上就可以俾雙方要同一嘅時間、同一嘅準備，係啦，去發言，跟住評判可唔可以公平？我覺得評判就唔關事啦，係啦。咁所以成個 system 就係可以令到我哋更加距離辯論嘅本質，which is 係追求真理更加近。係啦，我覺得咁樣好似好易啊！啲同埋其實你反對緊求勝，其實某程度上你 justify 咁點解你求真啫嘛？係啱啱我同意啊，但係純粹係我哋喺我哋嘅討論當中，好似已經 assume 咗求真就係最終出路啦。然之後我而家就去將求勝同求真去比較下，你求勝呢條路能唔能夠做到呢個，做唔到嗰個咁你就係唔得啦咁樣。咁但係你有啲乜嘢憑據去證明求真呢個就係最高 standard？辯論比賽咧，你冇論證到呢個位嘅話，就令到你嘅立場 stand 唔到咯，即係我會睇法咁。所以我覺得辯論比賽的最高 standard 就是uncover truth 呢個位，睇下點樣可以冇佢仲俾我唔係咁快嘅。好忙啊！係喎。我想講咧，關於唔係不過間間大學都差唔多。我啱啱咧入一格咧，佢有劈屎喺個廁板度，what the fuck！廁板啊，係都唔易選一唉，是，但係呢度係嚟，即係個講堂外邊嘅廁，不過唔知嘅。都合理哦咯。，我知。呢度係加文嘅最核心。
係，未諗到。英國國會辯論傳統源於呢個西敏制度，設計上刻意要求反對黨就任何議題提出質疑同埋挑戰，透過理性辯論趨向真理，而非以勝負決定真偽。牛津辯論社成立於1823年，為世界上歷史最悠久嘅辯論組織之一，孕育咗大量英國未來政客、法律學者。唉，牛津辯論社嘅心理並非負面的技巧。喂，係可唔可以幫我斟埋？唔該唔該。唔可以，感謝感謝。呢個出軌你食少，我唔係同你講嘢啊！不解。唉，立場同被臨場推翻。牛津辯論社係觀眾喺辯論完結之後會投票，跟住反映邊一方嘅論點更加具說服力。哦，鳩噏。我而家嘅論斷嗰個論點咧，都只係攻擊緊求勝係不能達至求真，係但我哋啊，冇任何論證係關於求真本來應該係佢值得被終點咁樣。以求真嘅心態。都覺得嗰啲嘢可能唔係淨係要背景咁簡單，而係真係要係變成一個論點先我明咩咯？啊，因為呢個係我哋嘅論證責任咯。係啊係啊，因為佢尤其是佢係真係各方面睇，我都 prove 唔到點解要求真，所以求真。但我點樣論證辯論比賽求真係最高要求或者層次，或者個原因係乜嘢，個論點係乜嘢？因為應該求真。係咯，所以我哋嗰兩個論點，我哋嘅論點一同論點二唔係應該要解釋為什麼我們需要求真，係啦，我們需要即求真係例如係現今世代，叭叭叭叭叭。係啦，為但什麼？我覺得佢哋嗰個方法係再有啲有少少唔係好直接咯。佢哋嘅方法係求勝，即係如果佢哋嘅方法喺正方立場底下要成立嘅話，就係在辯論比賽中求勝比求真更不能接近辯論真理。辯論係啊，呢就個係標咁，你就可以而家嘅咁樣標準。打。但係佢而家論證，即係你嘅論點一同論點二應該係解釋緊點解要求真啊嘛。但我哋係冇解釋過點解要求真咯。我想問下，點解我哋喺辯論比賽要求真呢樣嘢咧？我哋唔好理求勝咯，就諗求真。辯論比賽點解要求真？
係你講辯論點解要求真，定點解需要辯論比賽去求真，定係唔係點解辯論？哇！屌啲入邊提個 subject 真係錯撚晒，即係辯論比賽辯論定辯論比賽？係咯。嗱，如果我解釋辯論比賽，頭先用頭先嘅説法咯，就係辯論有好多唔同嘅好多唔同嘅體驗，例如立法會嘅嘅議會啦，可以有城市論壇，甚至乎網上嘅一啲嘅抨擊咁樣。咁其實呢啲好多唔同嘅媒體咧，佢嘅最終目標都未必係一追求真理，即係譬如話網上嘅抨擊，可能係純粹情緒宣泄；立法會議會可能純粹係想捍衞自己黨嘅立場。咁但係辯論好重要嘅一步，應該要係追求真理咯。佢嘅本質應該係追求真理，咁所以辯論比賽就係最接近呢件事啦。辯論比賽點解追求真理就係咁樣，但係如果你問我點解辯論需要追求真理，我哋係叫做 justify。辯論點解需要？因為社會需要理性嘅聲音。係，我覺得就係呢個原因嘅啫。當然你可以再揾哲學家去包底，我唔反對，但係個 core value 係咁。真理性呢個大家好 common sense。common sense 我覺得係。社會要進步，就係要淨係得情緒宣泄或者淨係捍衞自己立場。真理個理係咪 stand for？點解人需要追求真理？真理。真理真理物理咯，分光嘅。因為我就覺得而家個論點兩個論點咧，好似解釋緊求性為什麼比求真更壞，或者更不接近辯論本質。但我哋唔係解釋緊求真為什麼要求真咯。所以我覺得如果係論點應該容易啲，但係我哋個重點位唔可以擺喺公平度，應該重點位要擺喺要用準確資料嘅目的係乜嘢咯？係要達至一個有效嘅討論。咁有效討論嘅目的係乜嘢？可能係 for policy making。如果你係國啲喺呢邊就聽落好公正嘅，但係睇外國係會影響埋。佢唔揾佢即係佢揾假唔假資訊，但係你可以純粹想推嘅方向。係啊，我覺得你哋可以唔係 policy making，或者有冇啲類似嘅，但係 more 好影響社會討論。如果你係講緊係啦，好出名嘅辯論比賽，都可以包場。And like the people。哦，咁所以真係一定要出，講唔可以就係講弱點咯。係咯。咩話？公平都可以係其中一個。我想問，但係咧，你講。其實就係大家唔想主編講到咁廣清楚嘅。因為我覺得在於甲方有呢個責任，同埋呢個位仲要係我哋應該要推進嘅位點咯，其實係。我覺得係要推進嘅位，但係我唔知係主編講。我覺得喺主編講會因為太 aggressive，太多資訊。都係嘅，但係如果點解我會 set 公平做 endpoint？就因為我覺得討論嘅基礎就應該要係大家對答。我覺得，但佢就會變咗係一個即係如果我哋而家討論緊嘅係嗰個求真嘅意義，就會變咗做求真嘅前提嗰度，就會衰咗。可以咁理解。係啦，但係我哋嘅責任唔係應該討論求真嘅意義。咁冇問題㗎，我覺得你可以調轉兩個 point 嘅，或者即係第一個 point 先推就係求真應該係要係辯論嘅意義，而第二個 point 我哋所謂嘅過程中點樣謹慎用資料去求真，就係 ensure 緊我哋點樣可以做到 point 嘅意義，會唔會好啲？可能調轉兩個 point 可能會。但係我會想問嘅就係點解咁即係比賽本身就係公平呢樣嘢有咩好挑戰？我有咩好挑戰？又或者有咩好論述？又或者點解要需要包裝到咩求真嘅？咁如果係 endpoint 係咩？你真係咁極到，我純粹揾到 endpoint 嘅質素都唔會討論。咁點解？講緊好需要即係雖然其實個 endpoint 係開到兩個，所以我就話你調唔調轉兩個 point 嘅次序，然之後咁你直接開宗明義嘅話，所以你 ensure 一個公平公正嘅討論係你達至呢個真理嘅其中一個重要嘅條件。
就係單概念，呢個係呢個前提。我諗第二個講評點嘅方法，將我哋背景嗰個嘢變成就係點解呢個社會需要求真，變成嗰個。而家似係其實，只不過你個考未必係個背景嗰啲考啫嘛，可能係求其揾個哲學家上去啫嘛，又或者就咩社會需要一啲多元嘅聲音嗰啲導致嘅説法，係一定講嘅係實嗰個。用切合社會需要嘅人關注，我明白好撚殘喎。其實我好似翻個同意都好撚殘喎。用假呢個結論應該都係講緊影響力。用假呢個講影響力，即係咩影響力？即係我覺得唔同。咁如果個結論係佢公信力，辯論比賽公信力。哦。為辯論比賽公信力。咁我覺得係嘅。雖然如果佢用咗假啲，冇人發現佢有公信力。咁但係香港辯論比賽有公信力㗎嘛？你冇連我哋係我咪去西環。係，我認同。即係你話實上，你唔想將佢搬做咩啲庭咩？佢本身嚟影響佢係其實係做啲，即係大眾對我嘅形象。其實通常嘅應該都係講緊都係影響。其實咪真係你觀眾嘅觀感會去影響到佢作為一個追求真理嘅地方嘅公信。其實嗰啲都係差唔多。因為我哋嘅説法就係，因為辯論比賽就係一個好高，即係其實嗰個最高級別。但係越咁所以影響到公信力咁就你越辯係我知，我哋唔可以就係用越辯做例子。如果你將公信力呢個 point 你包埋邊聽啲嘅，係例如而家大眾對辯論嘅理解就，例如入完科之後，啲人話中辯咪鬧交入面可能嘢，我覺得係一個件事嚟，其實係因為係同埋佢哋啲睇嗰啲片太多詭辯咧，跟住大聲，你冇問題咁嗰啲，自然就會覺得我哋辯論比賽。咁但係公信力個 end point 就係即係公信力就係 end point，真係求真。即係如果大眾對，我覺得而家大眾對辯論比賽觀感係差咯。咪就係小學嗰個兩個小學雞喺度講咩？你幸唔幸福嗰個？我覺得嗰個計詞冇乜意思。做咩啊？有人啊？咁所以如果咁樣翻出就 point 就純個求真理嘅意義。係啊，所以好似真理嘅意義，所以直接要 keep 翻兩個 point 嘅推論。純粹你個 point one 唔可以講假資料，你加埋啲詭辯，跟住 end point 變成公眾對辯論比賽嘅層面。我覺得公信力係一個，我都係。都係解釋緊為什麼要求真，就係因為要令到辯論呢樣嘢，辯論比賽呢一樣嘢有公信力，公信力有翻人哋對我哋認同，人哋認同。都辯論咁所以就係呢個教練，sorry，教授就唔知道講乜鳩。咁你可以之後你一二課可以再攞粵辯制嘅同普辯或者同外國嘅辯論去做比較，點解人咁撚勁？因為人哋唔撚乜料，唔撚打詭辯咯。大陸嘅辯解係點樣？大陸好慘。大陸佢都係佢有咩好辯啦？辯嚟辯去都係嗰啲。但係佢哋嗰啲辯論好奇怪。係佢係咯係。即係會攞啲希臘嘅神話，其中兩個神。佢都冇乜可以辯到，因為好強，好似但係要諗個 point，我唔知係邊個似你邊個打邊個。我覺得一定係真理真料嘅喎。係咁解其實一定係擺第一，因為一定係最前，唔係一定係最強。OK，咁但係 point two 實質嘅係咩嚟㗎？你將個改編調嗰度放落。我覺得等陣先，我去理解嘅嘢嗰啲，我心目中嘅分法係兩個考其實差唔多，都係講詭辯同埋假資料，但係個 end point 一個係講辯論比賽喺呢個社會上扮演住一個追求真理嘅角色啦，呢個係做 point。第二個 point 係講緊
大眾嘅片大嘅印象或者公信力，佢內容係差唔多，都係鬼滅作家嘅。又或者你中意嘅話，可以純粹將鬼滅擺喺公信力度，因為易啲入口嘅。係。跟住將假資料擺喺嗰個公信力，我覺得公信力鬼滅會易理解，因為其實大眾係唔會突然間知道你點解用假資料，no one give a shit about that。但係會知道你淨係識鬧交。咁假資料再講嗰個真理個 part 就聽 smooth 啲。咁使唔使解釋點解我哋出唔真理？就係背景或者背景講或社會嘅需要。係咯，我覺得呢個可以。出兩個意義就係第一個就係公信力，即係公信力係。大家估計嘅知。跟住第二個意義就係、第二個就係真係講對談心嘅。唔係裝嚟幫我假資料，有冇得轉個字啊？我公信力呢個向係咪公信力 OK 啊？可以。因為變係淨係求真㗎嘛。但係如果我哋 point two 個 point sentence 就係求真，係都有啲好似，即係我唔係話唔得嘅，但係我可以聽感上可以追住個字眼啫。維護討論嘅公正性。討論的最後正討。正討啊！幾啲啊？實踐邊個知？討論彰顯將件事情全貌，又可以公平實性，我覺得彰顯公平嘅討論都可以。公平彰顯。而達到追求真理咯。好，因為我覺得可以照出嘅就係公平都係一個追求真理嘅前提。公平。咁樣咯，我覺得對面認唔到呢個公信力嘅話，一定原文都係我哋咁樣嘅。唔係，咁我哋 M 開變嘅啫。公平，但好難博嘅喎。啲大眾觀點真係公平。但係我先講點解嗱？我當你公信力嗰個嘅安全是詭辯咧，就係知。咁詭辯我哋解釋埋就點解詭辯唔係求真？要花少少筆墨去解釋。如果唔係一聽到，我會覺得係咪一定唔等於求真咧？我哋講我係求真啊！我會打個問號嘅，的確。詭辯點解唔係求真？因為詭辯係實質上冇內容嘅嘢嚟㗎，你唔會求得真嘅嘢嚟㗎。即係我覺得你要揾清楚詭辯係佢，所以點解我覺得要佢純粹係轉移緊觀眾或者評論視線啊嘛。即係佢對於真相冇任何係模糊化嘅個真相咯。係啊，佢仲一堆冇實質意義嘅問題係模糊化。即係純粹係為比賽嘅觀感、比賽嘅走勢去打出嚟嗰啲嘢。你唔答人問題嘅，你我觀感用自由辯論係最好。都可以咯，係咯，類似係嗰意思咯。就係好撚大聲咁鳩叫。係啦，你嗌完跟住即係對面呆咗，聽唔聽我乜？跟住之後你就會覺得模糊化真相呢個好重要，因為佢真正解釋嘅就係佢真。咦好喎，我哋個主線堅不可摧喎。唔好咁諗先，我哋諗係上次都俾人吹爆咗，摧毀。定騷擾專唔會，自己噏。聽唔明。 no 就咁咯，表示完結。一副計球嚟嘅。有嗰個 outcome 啊，但係我覺得嗰個論點意義㗎，即係唔係好明嘅公信力。有陣唔係 point 即係公信力咩？兩方啦。有冇講？我想咪講一次。哦，是但啦，咁一個係公信力啦，咁另一個咧，可唔可以？可唔可以有個同學同我講多次想咗個 flow 啊？我都係乜乜話？唔係可唔可以講多次個 flow？個 flow。
我覺得仲係有啲綿綿地啊。你總結。你總結，係 OK，我哋而家有兩個 point，第一個係係，講真理，追求真理。係我知道，咁係我哋另外咧就係應假資訊。公平討論咩係嘛？嚇公平討論定理性嘅，公平討論唔想撈啊嘛，唔想撈個字。唔緊要，slash 一 session 之後再揀。聽落去定唔知唔係好中意。因為公平公正嘅討論啦，我透過一個從而達至唔達至理性或者進一步追求真理係啦類似係啦。咁啊，主要講假資料嘅。啱啲咩話？達至理性嘅聲音。進一步可能真理咁樣。你再分啦。change 得，佢呢個就主要講假資料嘅，咁就假資料可能會會去放一啲錯誤嘅 interpretation、錯誤嘅 description 啦，跟住令到成個討論咧係出現我哋討論堂比較出現唔公平嘅情況啊，唔係，首先，跟住就令到講埋觀眾咧呢下。嚇呢 part 唔使觀眾觀，即係公信力係 point two。我覺得呢個喺呢個位上講嘅嘢係觀眾可能會聽到某啲嘅 false 嘅 information，斷章取點解義要咁樣就係聽過下嘅講？咁咪就因為佢提出佢辯論嘅教育意義咁咪所以但係公信力係我係啊，即係公信力係我信唔信服你作為，即係你辯解作為，即係你有冇料咁樣。教會咁我但係 false information 嗰樣嘢係對於教育公眾，即係原來食一支煙係會釋放1000噸嘅碳排放咁樣。咁你信咗落啊？呢兩個你我可以嘅，我都覺得可以嘅。我覺得可以，但我諗緊係一副定係專講。我覺得一副講好似好大嚿責任喎。係啊，所以我覺得一副講會好啲。一副講教，但係唔講冇問題啊。頭先講又唔冇得定，嗱，啲主編唔講冇問題。冇問題。因為佢講點樣啲人點樣會知道講。咪同埋我覺得唔需要觀眾都係辯論員本身就係應該要應該要咁樣係，都我覺得個溝通係公平。好多人唔公平，咁就係點啊？我唔知啦。完㗎啦。嚇！討論唔公平，跟住就咁你討論嘅嘢咪越嚟越偏離，冇意義嘅討論，咁你咪同真理咪越有意義咯。係啊，你只會講喺建基喺錯嘅嘢度討論。所以其實某程度上，你嗰個有意義的討論就係要討論正確的東西嘅原因，就係因為要真理嘅建構到真理嘅前提，呢係你嘅資訊要對等，你嘅資訊係要真實咯。資訊要對等，資訊要真實，所以我哋求真。嚇！好似越嚟越 loop 咯。好奇怪喎！唔係，其實咧，得啊！我哋大家見咧 loop 硬㗎。唔係，但係我但係呢個位我未所以要求真。我好笑嗰次我。咁你啱啱最多只係講不求真，所以會導致我哋求唔到真喎。咁你做嗰啲偏離資訊咧？你不求真嘅嗰個真係講真實資料啊嘛，你求真嗰 ultimate point 唔係講資料啊嘛，係講緊個目的啊嘛。但係你個目的係咩？我覺得有啲唔係好清楚嘅。哇，唔係，我知我哋搞咗啲咩，我哋成日將個 means 同 end 調亂咗啊！即係求真可以係一個方向，可以一個手段，亦都可以一個目標。佢的確係兩樣嘢都可以。唔係咁，佢而家 point 係點樣話？因為而家你係而家你個即係點解會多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嘅 end 就係要我哋嘅 end 設立咗就係求真啊嘛，所以你就會覺得當個 means 係求真嘅時候咧，一定能夠 fulfill 到個 end 就係求真啦，因為兩個嘢。或者講好似你講乜鳩啊？聽唔到啊！喂，呢個你問到你個 means end 係。但係因為我哋而家個 end 我哋就係立咗辯論嘅最終目的係要求真。咁所以咧你就覺得所以我哋論證就會話，只要我哋個 means 係求真嘅時候，我哋嘅 end 一定會求真，因為我哋個 means 係咯，所以我哋會覺得呢個位好似點解唔係咁嘅原因就係，雖然 mean 同 end 都係用求真呢兩個字，但係個 mean 佢講完先資料啊嘛，資料 end 係講緊個目的，係講緊個辯論嘅意義啊嘛，係純粹個字有詞。喂，你個辯論嘅意義就係要即係真理同真確咪就係唔係我唔係唔同喎，我覺得
真理可以建立到嘅前提係有真確嘅資訊。我覺得如果你想聽落去冇 loop 咧，就喺個求真嘅 definition 度純粹講真確咯。你就唔好包埋咩嗰個層次，話真理又係求真，咁就聽落 loop 啦。就係純粹講求真，有邊就係真確嘅資訊。咁但係你開都會北㗎，你啲改變點會？咁你改變就幾都唔想知。哎呦，你講嗰時你嘅我嘅求生係，外面放老師知唔知啊？我唔知啊，但係我每一個位去到下一個位都咁樣嚇，你關咩事手法先啦，你咩試下先啦。嚇，我唔知你岸商係咩，因為其實咪就係你哋講多次先。因為價值變係一定會存證啊，所以我要知道你覺得點解會錯？咪就係覺得因為我哋求真就所以就可以求到真。我哋即係 list of and 都要做，唔係都一樣咯。而家係變咗，所以就好似即係就嗰啲廢嘢。咁你解釋係嗰個真理係乜嘢？因為你將你個，咁如果咁嗰個 and 個真，我覺得你將你個背景嘢搬落去幫你講，就係你講嗰啲點解社會需要咁理性嘅聲音，所以我哋需要尋求真理，所以變係呢就係搬晒落去 point 度，你就會聽到覺得夠咯。所以其實會唔會有個 point 就要解釋點解要追求真理？我咪就係真理追求真理，就真係個原因咯。將佢但係聽搬落去呢度舒服啲咯，會寫。係咪啊？如果你會覺得 point 同背景隔開咗，好似解係。釋為什麼要追求真理嘅原因，嗰個答案個原因為什麼要追求真理？因為我因為因為社會需要。但你個背景咪就會講，係咯，冇社會需要理性嘅聲音，係啦，但係去唔需要有更有意義嘅討論。咁唔想有既定立場咁樣。啲理性嘅聲音嘅或者嘅用處，我覺得個用係可能社會進步，我哋都答你嘅。係，我覺得朱美康好識咁講，我覺得一條我都唔逼得嘅，我都唔逼得。但係我都要帶到社會進步或者我都唔知點樣揾個 better term 佢，即係我覺得要去到呢個位。所以我覺得呢個位置係需要揾亂嘅。哇佢將辯論係佢哋嘅社會意義係啲乜嘢咧？可係啦，能係因為個辯論員未來會成為一個政策嘅制定者，又或者觀眾佢會形成社會嘅聲音。係咯，同埋即係講求真嘅意義咯。呢個考會係咩咧？講咩？辯論的社會責任。首先要係咪 prove 首先辯論同求真嘅關係先，而求真呢樣嘢個意義又係點樣？咁多嘢 prove 我唔知呢嚿嘢係咪應該處處講飛咁講，跟住一副先去講分兩個詞分。我知啊。辯論者本身、辯論員本身同埋觀眾，咁樣會唔會接收得冇咁辛苦？有冇講先啊？因為啱啱我哋講咗一大堆嘢，就係講辯論嘅教育意義又或者社會意義。我諗緊呢樣嘢係聽落似一副嘅。一副個框就係分兩個持份者談，一個就係觀眾，就可以形成社會嘅聲音、社會嘅意見。跟住辯論者本身，例如牛津辯論社，我唔係喎，但係如果你個 point 而家轉做辯論的意義係求真嘅呢個 point 擺咗喺 point one，我覺得你就要將呢啲擺喺 point one。即係你咩幫你教育啊，咩社會性嘅，其實我都少擺 point one。咁你覺得需唔需要俾實例？但係我嘅疑問就係、是，咁你嗰啲咩假資料啊，嗰啲咩毀滅喺你哋兩個嘅睇法底下，就係你覺得出得佢嘅轉變，因為你覺得係會重複嘅喎，係咪咩意思？毀滅因為改變可以用我覺得。咁假資料咧？假資料唔夠強。又唔講。我覺得好 shocking 佢嘅認知啫唔係，喎。但係我覺得一定係要出嘅，但係我諗緊係咪？因為我覺得呢個 more than 一個，即係佢反駁出係冇問題咯。但係如果係純粹課外論證責任嚟講，係會令係咯，即係我哋唔應該遷就佢而令到我哋盡唔到正方嘅甲方嘅責任。咁或者如果我咁樣包裝咧，就係求真理就係嗰個 ultimate point 啦，亦都真係辯題所謂嘅求真啦。咁而唔用假資料咪就係其中一個。我唔好當咩唔用假資料就係求真嘅一個，即係唔係畫上等號啦。純粹就係唔用假資料就係佢嘅一個體驗咯，
就係我追求真理個體驗。咁樣包裝唔覺得好啲？追求真理嘅體驗，都鬼滅都係一種體驗。即係我追求真理嘅一種表現咯。哦，即係但係分還事實別我全貌。用假嘅資訊啦，又或者我真係堂堂正正咁去比較啲論點，呢、個就係我追求真理嘅體驗咯。呢個我其實呢個有咁樣包裝會好啲。因為我出咩啲你張篇有出區，哦嚇死我！係追求真理嘅體驗。結果但我哋嘅論點唔係要解釋，我哋嘅論點唔係解釋出篇係求真嘅追求真理。我哋唔係解釋追求真理嘅意義嘅，我哋唔係要討論追求真理嘅表現。追求真理唔係點解我會提出呢件事咧？就係、哦，因為有完呢個表現之後，或者呢個體驗之後，咁你都要解釋翻個最後。我同意個意義係個 ultimate point，但係中間你都要用一啲表現去 show 俾人哋聽，就係、所以點解我哋而家呢一刻我哋唔選擇用假資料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想達至嗰啲意義咯。我哋想嗰個社會有多啲我覺得 OK 啊，但係要個意義咯，個意好啊義自身咯，係。咁但係呢個要話咯，即係如果你即係頭先我覺得我哋講啲咩社會有更加多嘅公平嘅討論啊，甚至乎係有意義嘅討論、有意義嘅進步，呢啲就一定係會講嘅 end point 嚟嘅。咁你爭在揾資料去證實。你要 justify 呢個辯論之後，令到社會有啲乜嘢進步？唔一定 justify 個實質進步，但係 at least 你要 justify 到嘅意義係。可唔可以幫我攞緊我嗰個咧？我個線喺嗰邊，嗰度。見唔見到嗰個最大嗰個嗰個貨牛？係。感謝。哇！屌你！感謝，非常感謝。唉。啊！Oh my god！有咩要傾？冇啦。你可唔可以講多次啊？講住呢度。即係辯論唔係屌佢我喺度，我喺度先，係喺度講啲咩我哋講點樣？我哋講緊，我哋即係冇反對 keep 呢個用假資料作為個餡料嘅部分，即係佢個係啦。我哋純粹討論我哋如何求真咧，就係我哋唔可以用假資料，但係反方勢我哋就會用假資料。但係我哋而家討論緊就係唔用假資料，咁佢想達至嘅社會意義是什麼咯？即係我哋追求一個準確資訊，咁佢個意義係乜嘢咧？準確嘅資訊嘅意義係咩？哇！呢個好 affection 好 FN 嘅問題啊！其實我覺得，如果你真係係 FN，要將樣啊，係你要將個意義拆到咁開，我哋嘅邏輯係啊，我哋講話對觀眾嚟講係一種意義。係啊，教育意義對邊緣先，即係我覺得係一。咁但係如果對觀眾嘅意義就真係講教育啊，即係係㗎可以諗咗係嘅，我覺得首先公信力嗰啲餡可以扭咗係教育嘅 end point 嘅。你覺得一副接唔接受到？即係將教育嘅意義擺落一副。冇，但我接受到作為推進咯，因為你先論定咗佢要有公信力啊嘛，而公信力有嚟做乜嘢咧？就係令到觀眾可以學到嘢咯。佢哋要先相信到呢一個比賽係有公信力，佢哋先至會佢先至去可以相信入邊嘅嘢，從而去學到一啲新嘅嘢咯。我覺得一副。咁，我覺得一副擺落去推進 success， 但係而家諗緊嘅係第一個唔用完假，即係用假資料之後想達到嘅意義係乜嘢？假資料，因為喺我眼中咧 ，point two 即係兩個 point 咧，應該係要解釋一個意義層面上嘅嘢咯。即係本身公信力，我唔會覺得佢係一個意義嘅層面咯。你唔係解釋緊點解辯論需要追求真理，
你純粹覺得解釋辯論需唔需要？辯論但係需要公信力啊，呢個唔需要論證啊，辯論。咁佢嘅 end point 係咩？其實我覺得公信唔係一個追求真理嘅 end point 嚟，唔係一個如果你就去到最 end point，應該係咁講。真理。但佢有公信力，唔代表你追求真理近咗噶嘛。應該求真，應該求真。我知，但係問題係你冇理由開温係討論緊真理嘅意義，開咗你同我講話有公信力咁樣，好似好唔對等啊兩個嘅 level 嚟嘅。真理嘅意義，真理的意義。你覺得兩個層次有啲唔同咧？我都覺得冇話唔得嘅。哇！兩個面向嘅 point 嚟嘅啫嘛。比賽嘅。辯論比賽應該追求真理，因為辯論界需要公信力。等先，辯論比賽需要追求真理，因為需要求需要求真，因為辯解需要公信。所以透過咧，一個比賽唔求真就冇公信。個原因係其實講真，比賽點解需要公信？因為每嘢都需要公信力㗎。係，咪你人都想要公信力，因為比賽都需要公信力，任何嘢都需要公信力。不過都可以落少少就係，我覺得可以求其好飛。即係你真係要去 prove 嘅話，咁咪就係需要辯論比賽有公信力，啲人先會有更多人先會 join，或者啲人先會留低噶嘛。或者個產業先會係啊。產業如果個個都其實係咁樣，我拎低翻嗰個。有好多人都打比賽嗰啲假料運動。係啊，屌 Elodie 係啊，Elodie 嗰日 po 咗個 close friend story，佢上次問台下嗰個老肥，唔係佢話我俾張圖，唔係佢唔係想打佢 check 個 story 話，唔係佢 interview 啊。你呢個真係造假啦！咁人哋都係 interview 啊嘛，人哋有啲唔啫喎。人哋 interview 啊嘛，人哋都應承咗我啊 interview。我要係我幫佢旅行，屌你！周旅行。你食屎啊！你哋乜諗嘢？總之佢就話咩留喺辯解仲有啲咩意義咧？原來以前教大家細細個用料要揾料咁樣。係啊，exactly。所以我覺得你真係要講個意義，就留低個人冇咁多。等先，呢個又係第二個進路嚟嘅喎。等陣先。為第二個進路。咪即係以辯論員嘅角度，以辯解點樣去 sustain 呢個角度咯。其實我又冇覺得冇話可以討論嘅，因為你可以未必嗰個即係嗰兩個 point 可以有。咪而家太一個就係好 local 咁樣討論辯論辯解，對於辯解，另一個就係討論可能係對社會或者係我哋要求真咁樣。我覺得前幾啲好似。我覺得咧，公信力應該可以係。OK。係啦。我覺得講教義冇問題，呢個係正主啊。啊。張唔會諗博㗎嘛。啊。喺度推進得耐。即係佢想估口號式咁講晒啲嘢出嚟咯。係有公信力，跟住就會無論係辯解自己又會越嚟越大啊，跟住教育意義又會做得越嚟越好咁。係啊，我覺得可以好 fit 咁。係啊，你一副就詳細咁講教育點樣彰顯。因為我哋唔係反主啊嘛。係。OK，我明啦。呢個嘅 end point 可以係辯解，即係公信力再延伸落去可以係要對辯解係啦。好彩我錄音啫，真係啱啱咁亂。OK，得。但係你又 send 翻個錄音出嚟？但我公信力，你有冇 send？我咪 transcript 咗出嚟嗰3個鐘喎，你想聽啊？咩啊？我覺得係。啲人話可以開始有對觀眾嚟講教義，定係你想講埋就辯解可以留得低啲人？我兩個都會講咯。好啊，唔係咁嗰時，所以一開始點解我哋有嗰個問題就係因為我哋冇講到辯論求真嘅意義，係咪啊？係啊。我哋一開始係停，我記得我記得我哋一開始就係講到係咯。好核突。辯論比賽係咪 point 1照用假資料 ，point 2照用大片？都得，係呢啲係唔求真嘅表現啊嘛。社會意義係培養社會動力嚟啦。嚇？唔係吧？點解？係呢個係應該可以一副可以真係拎出嚟講牛津辯論社嘅社長喎。我最近嘅
最近我哋嘅政務正呢個就係 Charlie 啊，Charlie 係 A.O. 啊，人哋準 A.O. 嚟噶。所以我記得白居易上近排有醜聞咁樣嚇好似係用選舉舞弊嘅選上去嘅。就因為佢當初係投剩咯，只係好差，唔得，唔要得。跟住好似俾人發現咗新同事哦，佢唔知 out 嗰啲唔肯係 member 嘅，佢都唔會。我仆街咁樣似我哋啲運作嘅。香港 M 係咩話？關於連張凳都要破壞。咩 Porsche 啊？ Porsche 咩意思啊？高級牌子，你係唔好針對我哋讀書啲凳啦。 Porsche 嗰排 Porsche 係真係代表好高級。佢 M 係其實我唔知嘅。咩啊？你咩社會啲聲音佢咪需要？社會需要啲聲音。係啊，社會需要更多辯論。聽到明我。係。開都係同個比賽本身嘅作用，但係即係其實係最簡單，開係辯論嘅作用，開係比賽作用咯。講完，但開都係比賽咗。因為你嗰個公信力嗰啲嘢嘛，即係 辯解係，sorry 唔係比賽，辯解，明咯，辯啦。我覺得，但係我會覺得係你繼續講。好似啲宏大啫，又突然唔緊要啦。我哋跳得太快啦，一個勁嗌嘅假資料跳到，哇！社會意義、教育意義。可唔可以將其實即係啲例子換晒做啲位添喎。係。換做華辯嗰啲，我覺得係誇張。係咁 make sense，make 其實我 sense。可以將色微辯論係啦，辯論意義嗰個位，我唔知點樣可以將嗰兩個願景去 merge 咗。即係而家我諗緊嘅，我哋兩個 point 就分別有兩個大嘅話。point two 再走遠啲嘅 end point 咪就去翻 point 啫嘛。係，我覺得係 point two 有公信力。即係我都可以最後個 end point 就係去到討論點解香港辯界最後唔可以出到好似牛津辯論嘅嗰種人，即係我覺得個 end point 喺呢度。end point 咪就係當越嚟越多人去加入呢個產業，呢個產業越嚟越有公信力。係啦，我哋想追求真理嘅嗰個。所以嗰啲人就可以回饋翻社會，咁就可以扣翻 point。一副呢個主辯講唔到啲咁撚嘅閪嘢咯。你講得非常之好。攞一副啫，你係二副定三副？太開心啦！我哋打 2B，即係你打二副。我都打二副㗎，我打二副㗎。我不嬲打主辯。我而家你咁樣我覺得係。我 yes，你選二啊？可以，我哋抽，唔係我哋唔作獎嘅，但我哋抽下玩下。我哋唔作準嘅，但係我哋抽。呢個係就算打正經，佢都啲人係喎，即係有正咗啱嘅感覺。我都成啦。試下先。嗱，我哋首先抽主辯啦。你冇 clap 到上面個 point 嘅情況，一定有兩次嘅。OK，你哋邊個個姓係最？唔係，我哋三個都係 LLL 喎。你係咩？你係 L 咩 L？你最有醒啦。佢咩先？你係咩？你係 law AW。應該冇咗。咁你咧？LO 先定 I 先嘅ABC。我都要咁樣數 ABCDFGHIJKL。MNOP 啦。係，咁我先啦。Low 於學生嚟按一下旋轉。呢個邊個？好緊張啊！邊個啊？哦，shit！我屌你又唔作準？佢指住我就手指指住我。主辯係 low。 哦，偷佢把紙巾入邊打我嘅。哦，shit！sorry，點解跌咗地下嘅？sorry，唔好意思啊。偷。你都中意鼠屎㗎？我點解要咁我自己喂添喎，喂埋添喎，即係喂多花生。做乜呢就有嗱，一副係撈no。你咪叫得一副噶啦，係。咁你二副啦，二副係邊個咧？魚啊！你 OK 咩啊？呢就係有得花生咧，就係。係。我哋有半真半假嘅。由一開頭真嗰 part 講先。係，我哋要求真。咗手一半個月。你講緊邊？記得啦。係。跟住咧，我就因為我以前係雖然而家都係，我有學界籌委有間房。對我嘅籌位，因為我已經退出㗎。係。我已經退出咗。但係咁跟住就喺我同佢咧就單對單喺籌委房度啦，
因為有兩條幾時啊人走咗啦，幾時啊？而哦，我以為係最近添，係。跟住就係有兩個其他嘅籌位走咗啦。我懷疑佢係特登嘅，咁仆街特登嘅走咗，跟住我同佢啦。跟住我初度做嘅都係打字咁樣，跟住突然間就行埋所有人，跟住問你覺得你係邊個仆街？跟住我靜咗條汗，跟住佢就好似公辯咁樣，係啦，佢哋好似公辯咁攻咗我幾輪啦。跟住我就係我係個仆街咁樣，因為我唔知可以答啲咩啊，承認我係一個仆街啊。跟住繼續問。我想問你哋點樣坐啫？好似一齊咁樣我係咁樣嘅，我係咁樣嘅。好奇怪呢個對話，我想象唔到。跟住坐，跟住個人側住佢，哦即係有人隔離。係坐喺度隔離。我好撚驚㗎嗰陣時，我唔知點樣應對啦。跟住第二條問題，你覺得問咩話？好似 interview 咁樣。有啊。你覺得你係咪好自私啊？跟住我又答係嘅，唔係我點答啫？跟住佢就開始喊啦。跟住後續就係、我唔記得咗後續係咩啦。咁呢就件事就係咁嘅。跟住咧就後尾傳出嚟嘅 version 係咩咧？就係、話我跪喺地下度冚自己喎，因為我仆街。咩呀？我邊個係有人經過籌？你講咁多，話自己係仆街嘅，但係我跪喺度，我冚自己都唔算數嘅。唔係咁，如果第一日佢都問，我都唔知點答我。唔係咁樣。我唔係㗎，你係㗎。哇，人言可畏啊！真係。跟住我就企起身行。佢企起身變咗跪咗。即係跪喺度。我跪喺度冚自己喎。哇！好生動呢樣。係咯，好有愛回家嘅感覺。前幾日我聽個 version 係咪有跪地嘅 version 㗎？冬葉紅藥水。聽唔聽？我前聽個 version 係淨係冚自己，跟住兩日後變咗跪地。跪地要冚都你都幾多會啊？係咯，咁即係證明你我哋係仆街。佢可能就係覺得我認咗我仆街，所以我出咗櫃。係喎。算啦，你點樣講佢？如果你唔認就更加係仆街。其實係啊，其實係啊。而家係贏咗。喂，你講得啱喎，呢件事係冇 end point 嘅喎，個 end point 就係你係仆街咯。你應該直接企起身走咯，我應該講。你咪你急屎咯，係咁屙屎咁樣。係喎，你點樣走？你做咩？你呼吸都係死人。係咯，其實你點樣答都係。係啊。點樣答？一突然間話，哇！兩難嘅。呢個係大本啲。身嚟喎呢個。你喺佢都好特登啊！唉。佢投食咯，求生定求勝咧？其實問真點？佢想你求婚。我哋喺度。你想？屌你個冷線，你我都係我哋係求婚，係你係。你都係求婚。關我冷線。哦，你喺唔喺度啊？佢嗰日黑面嗰日咧，啊係喎，係嗰日係 Hannah，佢嗰日咧塊面咧 happy 啦，唔知塊面等咗。係啊，即係我同另一個女仔 Hannah，佢都唔知嗰一不約而同覺得佢嗰日黑撚咗，即係成塊面全死灰咁樣。3個鐘啊！隔離，跟住佢就我哋可以試多次㗎啦咁樣。我聽咗呢個對話3個鐘，聽咗呢個對話啲10年。瞓唔到，喺度死瞓唔到。銅鑼灣海濱嗰度吹緊雪風嘅，屌老母冬天嚟㗎，唔好係冷凍啊！一兜圈。而家見到唔知。諗得嗯。嗰個嘅對話咧好唔複雜，但係點解佢可以幾日之後咁進化到可以公面嘅？好兩頭打嘅都勁喎！佢本身咁人，我都分咗㗎啦，佢冇得唔入。但我想問佢 po 嗰個 note 係咪你就係咁啱去 po 咗
新 story，即係係咯，我新娘，跟住佢又即刻佢就爆炸咯。我做歌我改好多翻。唔係，例如咧，哦，哇，唔係喎，好撚難聽嘅喎呢唔緊要，我都係笑下你即係你覺啫。得有啲咩難聽嘅花名啊？你自己覺得你覺得嗱，你其實佢得幾多流嘅可能？你覺得可以有啲咩難聽嘅花名？有侮辱性咯，應好該。撚有冇食？記錄唉，唔呢個太開難啦呢個。你算啦，你直接講啦，我費事。佢第一個係爸爸，我記得佢係。點即係解？我做爸爸。哦，跟住第二個係話係精床，跟住咧，跟住我唔係好記得啦。咁我攞翻嚟㗎。咩話？仆街，仆街仲係咩咧？我食咗死精蟲咗。我都記得識整。好似冇，呢就係幾個。都唔交咗啦嘛？ OK，我你諗到啲咩啊？咩？擔擔，有句改咗新名叫擔擔，盧擔擔，擔擔，好似擔擔，盧家擔咁樣，盧家擔好似粗口咁，哇！係咩？主持係咩話？主持完咗啦。嚇？你去咗邊啊？ OK，得，明白。做乜鳩啊？佢應讀識嘅華英係但係問我一定講，冇你復交啊！我好想，我都有想，我決定咧，我俾人強行拉翻呢度。我都係㗎，你唔好咁講啊！花式嘅方式，點解你關你事啊？咩啊？係咯，我屌你話變界，我以為係花式形式。你好好啊！屌嗱聲啊！我真係，唔係我係拆先嘅，即係呢啲，不過冇嘢。冇人知道係你啊而家，我唔係我冇人知嘅，冇人解釋佢淨係知道有女啫嗰間房。唔係啊！但係而家個當事人即係佢個 ex 都知咯，但係我唔知佢 ex，唔係即係佢唔係。佢點係點傳？因為邊個發現咗有個女喺有間房？係唔知咯，即係唔知啲人唔知係邊個。胡而生，有邊個係實？但係佢識你唔識我呢個好過分。係啊，係㗎嘛，我幾 exact way 有個女仔喺嗰間房。係啊，佢唔係話唔係話我出軌咯，係唔係話全係有個女仔喺嗰間房。我哋先開始估係邊個添啊？先開始估係你添喎。因為得你一個入咗場，呢份數係咯，真係唔記得。可能係數。咁 Mavis 遲啲嘅咁又，遲啲。唔係即係佢遲，唔係啊，佢唔係啊，屌乜嘢？佢嗰日遲啲入嚟我哋間房，都會係可以啊。我出軌嘅。乜嘢？我話佢遲少少入嚟我哋間房，係啊，佢都喺度，佢喺度㗎，屌你，冇你個頭啊！屌你老母！咩有啊，我就係黑面。唉，就係分手唔成，要俾人出軌，咁我就成為咗個徹底嘅自私。我都唔知，我點諗知？拍多啲屌性。我屌，我都唔撚知佢啲咁嘅私生活係咁鬼誇張啊！即係咩啊？因為我咁樣得唔得？唉，而家要問小豬係邊個嚟㗎？你睇戴個假髮又會，唉，托你嘅業啊！真係唔係我，唉，他媽的！今日星期幾？今日星期，我仆街放假放到不知時日咯，完全。要係問啲學生知道。咁係你因為我哋好。哎呀，路冇乜信任。係咯，所以佢唔想同你講。我聽我自己啲朋友。我都講咗太多次，我每嘢其實你講咗好多次咯。我每一個人就要解釋一次咯。佢嗰次咧，係啊，嗰次我哋去上一次 prep day，我哋去食壽司郎，跟住佢唔知壽司郎撞到嗰個官馬啲 friend 咁樣，係。
然之後佢又喺條街度真係喺度講自己呢個出軌事件咯。講嗰啲咩啊？我就係講笑啊！我出軌啦，咁佢就話佢知啊嘛，佢哋知嘅，跟住問我咩事，佢哋聽過呢個傳聞，我係以為佢唔知啊嘛嗰陣。係啊，跟住原來佢知道幾個月，我都知幾個月。喂，所以仲話嗰個人，我有一日聽到阿 Billy 話咩啊，仲唔夠膽問你啊，即係唔夠膽問你，唔夠膽問你，哦，問呢個故事嚟㗎，我哋唔解冇人拍過。呢個故事教你唔好上網 f 係唔好上網。真係你下次屌你喺個圖哋，書館 f 玻璃房，俾傳播，但係都係可以傳俾鬼嘅。我都係。屌，我跪喺地下，所以玻璃房我都唔係好想象到自己跪喺地下同人嘅，唔記得時發。係都幾 drop 係。好誇張，我覺得真係係啊，誇張。我都係，但係俾人掃咗刀。咁其實你仆街啊！如果係咁，係咯，我道歉過。知錯就錯。算啦，佢咪係浪漫調故仔。你又搞翻啲嘢出嚟嘅，你嘅程度差唔多五十嚟嘅。撚啊！講得好，我哋繼續啦。哇，10點多啊！你真係唔肚餓啊？嗯，你真係唔肚餓啊？其實佢有咩結婚？佢食包，我哋打完台佢都可以唔肚餓。唉，我覺得對唔住，都唔係什麼故事，我唔明啊，但係所以就唔係我明，但我好亂嚟嘅。唔好打，唔好打我，唔好打我！我屌你，你唔好抌你個樽，你可以用個樽嚟襲擊我啊嘛！屌你！有條友話：我嘅生命，我人你好撚煩，屌你！哇，唔想出 post 啊！屌我仲有3場嘅 IG post 要出。兩多嘅對話係大 group 嘅對話，跟住我話準備出 post 啊，因為我差啲打錯，我準備出 post 呢個我哋嗰個我準備要出 post 啊，所以大 group 就講啦。翻啲即係佢屌，所以而家 shit，而家你可唔可以講多次啊？好多次未啊？你條 line 屌佢嗰條 line，係啊係，我唔係我只係想再聽多次，因為啱啱每一次都俾人打斷啊你。我好記得。啊屌啊啊！佢解釋㗎應該。係咁，佢解釋完佢就問你咯。 A，咖啡定當 A 咖啡。Chris 佔都幾多分下？人格，10%。我有諗住，我仲記得你話你講疊字，跟住俾人包住俾人東陸家街，跟住俾人排咗全日，係咯排啊！家屋啊，跟住就過文咁樣咯，呢度。嗱咁你唔可以叫佢喎，叫佢咪又疊字咗。Hello，唔係因為你可以改個標準名，叫同變 photo 啊。呢個叫學品。紅邊營一棍，營軍益營軍，營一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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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營一棍，佢咪翻緊工啊？營一棍
係咯，我都問佢。翻4個月邊。係咯，我心諗點解佢係我完成嗰下問佢可唔可以得唔得閒啊？跟住佢就話要翻 intern，跟住我話哦，哇，year one 喂，但係佢重點係個時間好唔合比例喎。但佢話咩 intern 係咪佢嗰啲老豆公司嘅去兒子嘅。啊做兒子應該唔係吧？都幾辛苦咯。因為我？What the fuck？點解叫佢我哋知嘅。啊？我佢都揾到，翻我就嚟翻啦。就係見你，係啊，就係見我唔到啊！兩個月我真係俾人打劫㗎啦喎！佢北京都我係俾我去呢個我哋過嚟嘅，我去首都翻工啊！仆街啦！真係㗎，係啊，你首都翻係啊喎係啊，唔好笑啊！即係唔係 law firm，即係係 law firm，香港係 law firm，香港都有呢間 law firm。哦，但係去北京分部。係啦，就係咁，唔係北京係總部，係總哦部。 ，sorry，北係京。總部咁啊好奇怪咯，但係北京嗰啲唔係即係內地法有內地法，香港就幾我都唔知啊，但係佢都係做冇所謂啊。佢做啲其他佢做啲 IPO 等等啦，應該都係一兩樣，我唔知，即係嗰度坐啫，都冇嘢做。都真。仲有班 law 嘅 intern，佢點解嘅？唔係，但我知有啲 business 嘅人係唔知點解會揾 law 嘅 intern，好誇張，好神奇。我真係睇 LinkedIn 嘅時候，嚇佢唔係讀 business 嘅咩？點解唔知由中學又翻去 law，肯定係啲叔父照顧咁樣俾份 law。唉，我都唔知佢係咩啊？我都唔知佢翻邊。原來你都唔知咁就好啦。野軍啊，營業嘅去向冇人知咯，原來，所以唔關我事。翻 intern，佢翻咩 law 我 intern，唔知啊，佢話嘅。佢 law 咩話嚟啊？我都不如而家 call 你 call 你個 bro 啊，你 call 你個 bro 啊。我 check 下先。咁撚屌！你之前講過啊，翻 intern。黐撚線，仲要佢5月頭就同我講話咩翻 intern 翻全日，跟住 p 唔到啊嘛。 intern，黐線都唔翻全6點鐘都收工啦。唔係咁係咯，咁對於佢嚟講應該係全日，真係。唔知我都話我聽 intern 嗰個係韓式猶太，識牌，唔係韓式猶太喺度睇緊啲 thread，佢話呢個猶太，即係幼嘅胎。我呢個猶太人，佢明明想係夾仔，韓式唔係夾咩仔？我睇 law 嗰個 law 嗰個，佢話嗰啲律師樓翻工叫啲男仔即係打胎要小心啲，而家喺度睇嘢啊！屌，哦，我唔想同你哋有任何嘅交集、眼神接觸，已經真係好我嚟。手法都快 check。我記得係有咁多。你同營業軍 friend 唔 friend 啊？都 friend。係咯。你做咩？咁咁多人嘢啊？啊！冇質疑，冇質疑，冇質疑，冇質疑。我見到喺個 drive 見到你哋，你啲相，咪因為你畢業相係你應該用咗 drive 嚟咯。哦，但係跟住我見到幾張，我都寫過，你都見到啊？你都見到啊？哦，我點解打埋佢？啊係啊，你咩邊個大隊記錄？跟住你就應該係補習啩？我唔知啊。你有見到啲？我冇用，我開嗰陣時佢會 default。哇！屌，我都有幾多喺度添，唔係冇咩？咩招爸媽 caption 咪你放喺度啊？見得多咩嚟啲嘢？冇唔見得過啊！咩唔見過？你嚟睇下，哦，有啊，係啊11月14號 Speech Day，哇！哎，一開就開到你兩個學笑啊！我懷疑係連不開。哦，都可能。因為我 law 噶嘛，即係我用我。哦，係喎，咁係喎。條 link 出嚟。哦，咁佢睇。咁嘅時候咪開咗咪唔見。哦。咪應該係佢課。我哋係咪解晒？喂，可唔可以講多次？可唔可以講多次主線先？Please。你樹音咁咩？你叫 AI summarize？咁我屌，但係特啱啱都唔完整咯。你啱啱講兩句又俾佢打斷咗咩？有啊。冇人而家佢幾聲我都係。所以講多次都係唔記得。你係咪都電咗頭髮啊？嗰個開唔開啲短嘅咩？唔係啊，唔係啊。
因為我好睇對比緊你嘅，時候就係啊，我就睇緊你嘅畢業照，咁但係畢業照嗰個唔係應該啊電咗佢啦，哦，好啦，都幾 offensive 我覺得就咁你都好耐冇出現啦，哎就係見到你有啲台灣 story 啊，唔知唔係去台灣咩？你住埋去咗邊度？邊度嚟噶？日本？誒唔係台灣就日本㗎啦，是但爛蛋啦。幾開心，你台灣啲相都影到勁開心。跟住復嗰陣時咧，隔咗3日，我 send 滔滔甜品，我哋 send 滔滔甜品張相俾你，你都唔復我哋，直接無視我哋喎，幾 hurt 啊！真係。哦，係喎，咁所以我會處理。我講咗邊個成員呢度提我，我都好想知。我唔記得咗啊！我會儲備啊！我會佢講4次，係跟住跟住你喺度，你喺個台度 sex 叫我，哇！究竟係咩呢個成語？唔係揾唔到，我哋都揾過份稿啦。有冇片喎？可以問嘅，但係好撚奇怪。我方想問下上次嘅片，係因為想知二副個成語用咗邊撚個咩咧？係咪集思廣益啲 friend 啊？咩策有個策字喎，成日好似記得有個策，咩策略個策，好似係拆牆鬆綁喎，係咪拆牆鬆綁？拆鬆長綁，拆綁鬆綁，拆牆鬆綁。咩因時制宜係咪啊？入圍出好簡單，我應該唔會唔記得。入圍出，其實有啲可能。有啲可能係，唔係你啲 friend 咁樣做你嘅台。咁入圍出。我記得你係一開始係13，跟住得你個成語成係13，跟住之後咧就12，係，我都記得。1跟住錯字。係。多審時度勢，拜。因時制宜，好似因時因而制時，好似因而制時，呢個一定會狂笑。我應該會講完笑咗10秒都講唔到嘅。因而制時。居安思危。誒，唔係居安思危，唔係嘛？係咪居安思危？唔係唔會居危思安，居思安危，唔會呢個唔會。你講得唔算大，仲係講係咯，其實居安唔係，但係係唔係稿上面嘅？因為如果喺稿上面，我會噏到啊，即係我可以睇住啊嘛。佢唔喺稿上面，如果喺稿上面，你唔使喺度俾我提我。係心事。講得唔大，講得。係啊，都幾重要，係啲 keyword 嚟㗎。跟住啲評判望撚住我，好似我啲口水又噴晒出去咁樣就。好咁，所以我哋嘅主線係主線唔改嘛？冇咁啦，大家。我唔咁，我都唔知，我都未得㗎啦，會有。清楚。又 AI，又寫咗先，你次次都咁樣講。今次星期一，上次星期5，你寫咗先啦。咁就完咗㗎啦。咩要感受？講好多嘢啊！對獎，嗱，有2個退路，即係一係就解散，一係就解散條我贊成，我贊成。我屌冇諗過第一個俾人滅數嘅係，唔係自願滅數嘅呢個辯論隊。滅數嘅一個角係有光明分一咩啊？你一開始以為六個係真係會6個一齊打嘅，黐線聯合國咁樣。本來以為真係好似六國論咁樣。哇，好好笑！8個，以前係咪8國課㗎？以前真係有多隻角先行之人有辯論隊，好似先行有咩人㗎？但係
五變啊，五變二六，正式結業。喂，我哋嗰日要咩？我哋唔需要打 A G，我唔記得你個 A G 喺度等笑，唔知做乜難睇，喺度笑啊 A G 喺度。我望到你個樣，你喺度笑，因為我好想笑，跟住你又喺度笑，我咪喺度笑咯。屌你！因為我講緊嘢，我正經講嘢嘅時候，你喺度笑咯。微笑啊！你微笑，你都唔知你幾燦爛，笑得有咩？唔係，一定有人着拖鞋啊！咩話？唔係啊，佢哋嗰啲肯定係唔係我嘅意思。我意思係嗰班友仔一定會有人着拖鞋咯。邊班人？唔係就係嗰啲咁樣，我叫過嚟嗰啲就可能咁啱喺出邊翻嚟冇着拖鞋。啲人拎咗麥當勞嚟食。係唔係嗰啲搭台咁樣入嚟？喺度食薯條。係咁噶啦。我以為 A G 會多啲。咁兒孫開心。唔係啊，有已經好咩噶啦，屌！我都唔，如果之前睇嗰個咧，算啦。點着得晒西裝嗰啲 A G 啊？你想啊？啊呢啲冇。係裝，我哋攞咗係啊。屌 A G M 係。唔係咁，嗰啲係會咁，佢有書院睇啊嘛，會叫啲人過嚟。咁我哋 AGM 有邊個？要 follow 嚟。屌你！唉，我有冇 in off？係需要 in off 喎。我自己等先翻嚟講。我哋俾人 con 喎。我哋 call 個 A 康會冇康會。你今次邊個出席率最低？邊個比賽率最低？又講嘅喺度。咁都唔係你哋，咁 K 做咩啫？我又冇話係你哋。最低係Alan。我上咗，我正常冇出。廖敬華，我哋你唔講，今晚都唔見佢。我開佢領肩俾你睇。我嗰日唯一見到佢就係領肩。廖敬華，睇得先。佢叫廖傾喎。唔係 Albert Liao。叫 Rina 咁。Albert 啊，佢叫。我呢啲 Albert Liao 啊。撩。哇，好勁喎幾黃啊都。唔係佢 P 白咗嘅就。劇咯。咁佢真係鐵公公咯。又 accept 出嚟，好似公公。小苗子咁樣。小條臉。小喂，佢講嘢都 exactly 係成個公公，係差唔多，真係我唔係講笑。佢有咩 profile？唔係講笑。佢佢 year 幾㗎？佢 year 3好似係。佢係呢 investment banking 個 into 呢個 OCBC，即係華僑永亨係咪？好似係。咁撚屌，但係佢 double 咩？佢呢啲應該 all in 讀書都咁我有 join 嘅。唔係啊，佢就係你咁要入個名咁樣填下個名，跟住就 double major，跟住撳入去。可以，唔係，佢嗰個叫咩啊？佢唔係可以 declare major 㗎。佢 double major 喎，佢可以 declare 可以㗎 declare double 可 major。能佢好勁啩，唔知。勁喎！我哋都有 declare double major，我知。冇人去 declare。廖經王。廖經王。結咗邊個會改自己叫廖經王？廖經王。經王。屎尿，屎勁臭啊！屎勁臭，屎勁臭。超屌！呢個老婆，呢個老婆。屎啊！咁你哋副面點啊？
我哋呢一副嘅，我先聽日點一樣？頭都要副劈頭，一副劈頭就有啦。因為點解？啊，條沙蕉係係深啊，對面話嘅嘢冇衝突啊嘛。係啦。咁所以就話心態係啦係啦，係嘛，所以你答得冇衝突，或者點解你會唔用解呢個係因為你冇錯先考慮係啦真再係啦考慮。係啦，佢嗰個求勝其實中間都係有考慮個求真啫，所以佢個求勝先咁複雜，唔係咁簡單直接嘅求勝。嗯，嗰啲副劈頭，傾完。喂，等陣，我哋聽日點啊？聽日邊個？你係開唔你開唔到？你開到？你開唔開到？我都開到，你都開到。咁幾多點㗎係？等先，聽日幾多點啊？聽日唔係你 call 5點咩？你寫我 call 5點㗎係。星期三四，星期三、星期四，咁聽日早啲咯，唔知喎。好多人點因為你可以唔嚟。3點、4點？我3點半喺大埔園補習。大埔話大圍。哦，咁4點咯，4點半先咯哦， ，4點半先。仲有3點半起身。4點定4點半？我今日將嗱，我哋講住4點先。其實4點就係真係4點。唔係因為嗱，講4點我就會遲15分鐘嘅，咁講4點。唔好同你講，你等全部同我知。聽日4點，OK 得走人。佢哋唱，哇嚇死我！